大家眼前嘅呢一部係萬事得3，而且仲要係用咗新計 SkyTIFF X 嘅萬事得3。嗱係啦，終於嚟到香港啦，我有得試啦，耶！想知道幾多錢就梗係唔講住啦，講完呢，你唔睇落去我咪大鑊。上一次試完呢，我曾經講過咧有啲失望嘅，咁啊主因呢係 SkyTIFF G 呢副計同部車唔多夾，而且呢副計都夠啦，真係時候用新計噶啦，萬事得。SkyTIFF X 嘅出現，好多人都好期待，或者你唔知點解，我就略略解釋一下。簡單嚟講，係將汽油同埋柴油嘅引擎點火技術混合嚟用。萬事得俾咗個名佢就叫做 SPCCI， 目的其實都係想啲油燒得再好啲，令到引擎熱效率好啲。為咗實現呢個目的，除咗有 SPCCI 呢個技術，仲喺副計度放咗 Supercharger 同埋微混能系統。但係搞咁多嘢，大家都一定會問，點解唔用Turbo計呢？大家咧都已經知道就係，而家現今嘅引擎咧就係標榜細容積啊、加 turbo 啊咁樣啦，咁令到佢頭段啊爆發啊咁樣嘅。但係咧有個問題出現啦，就係咧其實咧所有嘅引擎咧都有個叫做熱效率嘅東西嘅。熱效率越好，代表個燃油效益越好，代表佢個力度就更加好，兼夾慳油嘅。但係好可惜咧，即使現今嘅引擎嘅技術幾咁理想、幾咁進步都好啦，熱效率呢個 percentage 咧都唔係發揮得好理想嘅啫。OK， 咁甚至乎我哋有 turbo，Steve 唔使驚，我 turbo 叻嘅，無論佢技術做得幾好，而家 turbo 叻又幾短嘅話，都係有 turbo 叻嘅。咁所以咧，萬事得就退而求其次，就喺度諗就係，不如我哋將本身引擎裏邊未用淨嘅熱效率提升佢，盡量用盡佢，咁樣就可以咧更加有效率，又可以慳到油，又可以提升到嗰個能源效益咁樣。OK， 咁呢個就係成副 SkyTIFF X 個背後嘅製作理念啦。好複雜啊，咁所以去到呢度大家明就得噶啦。而家先純粹講我成個嘅駕駛感覺啊。我個駕駛感覺咧，坐上嚟咧，如果對比 SkyTIFF G 嘅話，呢個 X 咧，佢喺爆發嘅動力上邊咧，係提升咗非常非常之多。你踩落去咧係爽嘅，佢嗰個動力咧係即刻引擎上邊咧就爆發出嚟嘅，咁令到你咧就唔需要有一個太過遲緩嘅感覺。即使呢部車嘅車身重啦，你都感覺到咧，其實咧呢部車嘅動力咧係越踩越有嘅。我而家就喺 D 波嘅啫，我乜嘢都冇做過嘅。咁佢呢副計同埋呢個波箱配合咧，都算係個傳動嘅動力效果幾得意嘅。你好輕輕咧踩咧，其實我已經890㗎啦，好輕啦，一踩890㗎。你可想而知，其實佢個速度提升得有幾咁快。你唔需要咧死踩爛踩，轉數提升得好大，成4000幾轉咧，先至叫做上到個速度。我一直都係維持住2000轉嘅，我想講。再簡單啲去講就係，等於呢部車真係好似加咗 turbo 咁。喺個低樓上面咧個表現咧係理想咗好多嘅，希望咁樣大家會明白我成個嘅駕駛感覺會係點樣。但係要明白呢部車係冇 turbo 嘅，佢只有 Supercharger 嘅啫，咁佢係冇 turbo 喺裏邊嘅。但係你駕駛嘅感覺，你喺低樓嘅駕駛感覺咧，就好似一部 turbo 車咁樣。好老實講嗱，我每一次試一啲我中意嘅車款咧，我都會用好多嘅心機去了解咗佢背後個製作啊，佢嘅設計，佢個成副機器，佢成個駕駛感覺。咁所以我成日都話，我駕駛上嚟，我嗰個感覺係原原本本好直率，話俾大家聽係咁嘅。咁當然你話，佢有冇缺點？其實你可以話，都係重得滯喎咁樣。咁但係佢重得滯，其實有原因。佢個隔音其實做得更加理想嘅。其實因為SkyTIFF X 本身咧，佢個設計咧係會令到部車咧嘅嗰部機器咧個噪音咧會大一少少嘅。咁但係咧你揸上去咧，你依然都係 feel 到咧非常非常非常之靜咁啦。咁但係換嚟嘅可能你會大家覺得依然都係覺得咧佢嗰個車重咧都比較重咁。甚至乎因為車架比較堅固，所以咧無論我踩幾快都好咧，我感受到嗰種速度感咧就唔係話太高嘅。好爽，用個片嘅話咧，更加能夠發揮到呢副引擎啊！簡單總結，SkyTIFF X 呢副計咧，其實我係非常之滿意嘅，因為你真係可以 feel 到嗰種嘅 power 同埋即係萬事得好用心去製作呢副計嘅成個感覺啦。
咁加上佢行車係寧靜啦，做咗好多嘅隔音措施啦。咁駕駛上嚟咧，佢車架又紮實啦，佢堅固啦咁樣。咁缺點咧，我自己覺得就依然都會 feel 到佢個車身比較重嘅，同埋咧個速度感，如果即係駕駛上面因為車架嘅關係，所以速度感咧都係稍微欠缺嘅。咁新款嘅萬事得3咧，其實佢個籠咧係豪華咗好多嘅，你好明顯 feel 到咧，佢係走一個好歐美嘅豪華路線嘅。佢啲皮革啊，嗰啲用料啊，嗰啲手工藝啊，都好有歐洲車嘅感覺嘅。咁佢最大嘅分別唔同咧，就係佢中控台咧，呢個屏幕咧就有一個叫做能量流監察器。咁係咩嚟嘅咧？就因為佢本身副計係來自咗呢個運能系統啊嘛，咁所以咧佢會有俾翻一個運能系統嗰個能量咧，點樣走個視圖俾你嘅。咁另外咧，亦都有SPCCI 燃燒狀態俾你。當佢作咗綠色嘅話咧，就代表住佢啟動緊嗰個技術㗎啦。咁佢下方咧都係好似之前咁㗎啦。咁有一個大型啲嘅儲物空間啊，兩個杯架，下方係波棍啊，音量同埋即係中控熒幕嘅控制器啊咁樣。咁佢仲有一個 Sport 嘅，咁推 Sport 咧，咁就可以啟動到 Sport 嘅 Driving Mode 㗎啦。中間儀表板3個同時顯示，咁中間嗰個咧就係 LED 嚟嘅，咁可以咧俾你睇到唔同嘅行車資訊啦，亦都可以調校到一啲嘅版面嘅，譬如話呢個版面就可以見到呢個定速巡航噶啦，如果唔係嘅咧就直頭就咁見到呢個時速版面咧都 OK 嘅，任你自己調校啦。咁佢左手邊呢個扶手位好大個，晾手一流舒適。你見到成隻手臂可以晾晒上去嘅，咁向後一拉，一打開就係裏面一個就儲物空間㗎啦。儲物空間有一個層板可以分隔開兩邊嘅，咁啊可以俾你更加靈活到運用啦。咁佢個深度咧，大約去到呢度，向我個手腕位深度 OK。咁啊裏邊咧有一個 USB 嘅插口同埋一個咧12V 嘅電源嘅插嘴。咁呢個內籠係酒紅色啦，咁靚嘅酒紅色咧，其實咧就跟呢個車身嘅紅色啦，signature colour啦，同埋灰藍色嘅車身 colour 咧先有嘅，一套俾埋你噶啦。萬事得3嘅後排座位咧，咁個空間其實唔算話特別廣闊嘅，因為佢由 B 到 C 處咧就係向下斜向嘅，因為佢將個車身做到個流線感覺啊嘛，但係就犧牲咗咧我哋頭頂嘅空間啦。頭頂空間咧係得咁多嘅啫，唔高嘅。所以如果你比較高大嘅朋友咧，其實你可能咧有機會咧會有頂頭啦。咁佢個腿部空間1、2，啱啱好2個拳頭嘅啫。OK， 咁佢中間嘅地台位都比較高少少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就中意佢呢張凳啦，因為佢張凳咧其實佢坐姿咧舒適嘅，承托力都十足嘅，同埋佢有呢個冷氣出風位。不過亦都有另一個問題啦，就係佢個車窗比較細。大家見到佢車窗比較細，咁有啲朋友就會覺得咧，車窗比較細嘅話咧，其實坐落嚟咧會有一種咧，即係比較局促啊嘅感覺嘅，令到好似自己喺個幽閉空間咁樣，就係咁啦。講到副計幾好幾好，咁幾錢先？High 版嘅車價就269000蚊起，我試嘅呢一部 I Plus 版就329000起。嗱，個 spec 咧就自己慢慢睇啦。試駕去到呢一度，或者你仲會好疑惑，花咁多功夫做副咁高難度嘅計，真係值咩？喺呢一個時代，所有人都講求經濟效益，萬事得作為細廠，捨易取難，將自己想做嘅做好佢，呢種本身就係日本職人精神，我就好欣賞呢種精神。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嗱，今集就講到呢一度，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hare，同埋幫手睇下廣告，支持下我哋嘅營運。我哋下一條片再見。